朝聖之路可能係世界上最易行嘅徒步路線之一啦。你睇下，連佢都行到。嚟到朝聖之路葡萄牙線 Day 3，話說琴日嘅住宿其實就係住喺人哋屋企嘅其中一間房啦。見到今朝嘅早餐呢，真係嚇一嚇，成個酒店自助式不特止，啲麵包啊、蛋糕啊都係屋主自己整嘅。回想起成個旅程，呢次都算係最豐富嘅一次啦。琴日洗咗對襪，因為冇洗衣機揈乾啲水啦，所以就乾唔切，唯有咁樣掛喺個背囊度，等行路嘅時候曬乾佢啦。而我哋今日要行14公里左右，長又唔算話好長嘅。今日拍嘢食飯，大概6-7個鐘左右啦。今日嘅終點就係 Barcelos， 都係行下山啊、村莊啊嗰啲啦吓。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以前有一隻 game 咧叫做旅行青蛙？睇下佢喺呢度啊，俾個 close up 呢一隻旅行青蛙先。唔覺又到咗放飯時間啦。話說喺徒步嘅時候，我見到呢個媽媽推住個 BB 車，都覺得超癲。咁細個就要出嚟行，有排你行啊細侄。跟住呢個靚姐仲話我好靚仔喎。雖然你講嘅都係事實，但係你個牛扒包塊扒真係咬唔開咧。最終我係食唔到啊，跟住轉個頭我即刻去咗第二間鋪再食。今日發現隻手有一個位紅咗一笪，初頭以為俾嘢咬定唔知揩到啲咩敏感啦，後尾行完之後先發現係曬燶咗。你睇下，好似煙燻咁啊！所以話咧，防曬係幾咁緊要啊，一定要係搽嗰隻防曬啊，噴霧都唔夠勁啊。當我哋行到呢一條橋，見到車人合一嘅時候呢，咁就即係話我哋到咗我哋今日嘅目的地啦。好近啊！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。